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Yuki 啊，化妝師。咁今日咧，我就係想同大家咧再分享多一啲我之前未講完嘅。咁咧就有商務嘅中老年男性嘅髮型或同埋一個造型嘅分享啦。咁樣咁同埋咧，我想加多少少嘅內容咧，就係講銀髮族嘅點樣去變得後生啲啦。同埋，如果你有頭髮嘅問題嘅話，咁我想提供即係一個方法，就係可以唔使用一啲好多嘅supplement啊，或者另外嘅一啲生髮水啊，都可以做到效果嘅生髮嘅方法啦，就分享俾大家嘅。咁咧，如果咧你哋咧中意我呢條片咧，都歡迎你哋再去 follow 我啦，讚好啦，甚至如果有問題嘅話，可以留言俾我嘅。同埋咧，我之後嘅分享咧都會譬如一個新髮嘅分享咧，嗰個資訊我都會咧放喺留言嗰度嘅。咁大家想知嘅話就 click 入去睇就得噶啦。咁好啦，咁我講多少少就係佢呢個 AI 出咗嚟呢個造型咧，咁咧就即係我就覺得佢呢個嗰個皮膚上咧就係做得幾好啊，因為譬如我哋嗰個年紀開始越嚟越大嘅時候咧，嗰個眼下邊嗰個眼袋啊，即係眼紋啊，同埋面上嘅皺紋咧，其實就會即係多咗噶啦嘛。咁呢個係正常嘅。咁我咧就想趁住呢個時機咧，就講俾大家知，即係仲有啲咩方法係可以做到，即係後生啲啦，延緩嗰個衰老啦咁嘅方法。咁好啦，咁咧第一種方法咧，其實就係按摩嘅方法啦。按摩咧就係可以按眼周圍啦，同埋咧按整塊面啦，同埋頭啦，仲有頸。咁只要你能夠按摩到呢啲位置咧，咁你嘅營養咧就會去到你個皮膚或者去到你嘅頭髮嗰度噶啦。咁我哋衰老嘅時候，仲有一樣嘢就係頭髮啦。咁你見到呢啲圖片度咧，其實點解你會覺得呢個有型啊？就係因為個頭髮啊嘛，即係個頭髮你仲有好多嘅時候，然之後可能你收翻兩邊的水，剪翻貼啲嘅時候，咁望落去其實就會後生啲噶啦。嗰個後生嗰個原因就係嗰個頭髮仲有好多，仲有營養，其實就係咁。咁就我哋要做啲咩嘅方法去令到嗰啲營養去到個頭度咧？咁樣咁第一就係按摩啦。咁按摩另外有啲工具嘅，咁我咧就中意用瓷叉嘅。咁因為瓷叉或者一啲按摩機啦，咁樣瓷叉咧就係可以咧，就係將嗰個血液循環咧可以做得好啲嘅。因為佢可以將即係帶到我哋嗰個有一個磁力咧，就係可以令到血液更加之循環啦，同埋可以按嗰個穴位啦，就係令到嗰個穴位都可以帶動到啲氣咧，就走得好啲啦。咁同埋啦，另外一樣嘢就係呢個咧係我之前睇另外一個中醫咧分享俾我知。咁佢咧就話我嗰個體質咧係有一啲虛嘅體質咧，就唔適合用刮痧嘅。咁因為刮痧可以刮走咗我哋嗰啲陽氣，同埋刮走啲氣嘅，其實係。咁所以咧，就算我用刮痧都好啦，刮走咗啲氣之後，都要補充翻咯。咁要補充翻一啲陽氣嘅，其實係要。咁咧嗰個醫生咧。
中醫咧，咁咧佢就幫我用一啲艾嘅方法咧，就係補充翻我啲氣啦，同埋叫我唔好飲咁多茶啦，同埋要去濕啦咁樣。咁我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咧，就係知道咗啦。哎呀，原來我唔可以用咁多刮痧嘅咁樣。咁但係我都唔係成日用啦，咁我都係中意用慈叉多啲嘅，因為喺我咧幫人做facial 嘅時候啦，咁我發現用慈叉嗰個效果咧係會好啲嘅，同埋可以即時有個效果嘅。咁當然啦，因為我有讀過譬如通淋巴嘅香薰嘅按摩啦，咁我亦都有學過一啲面肩頸嘅按摩啦，咁所以我就知道嗰個方法要再去點樣用啦。咁我而家咧就係講一啲嘅 key point 出嚟，一啲重點出嚟，咁你哋自己去再去研究啦，或者去就係因為依家呢個時勢咧都係一個比較艱難嘅時期啊，雖然我自己都唔係好好嘅，不過我就想寧願係分享多啲呢啲嘅資訊，幫到其他人啦咁樣。咁呢個咧就係我想分享嘅即係個動機嚟嘅。仲有啦，好啦，咁咧我哋即係譬如我啱講到就係用一啲慈叉嘅方法啦，咁跟住咧，其實咧仲有一種方法就係補充一啲supplement啦。咁補充supplement咧，我呢個資訊咧，其實我本身就有讀過營養啦，咁我有係一個營養顧問，同埋係教練啦，咁所以我就會睇多啲唔同嘅資訊嘅，我睇多幾個唔同嘅。咁仲有啦，我亦都有睇一個書咧，就叫做《大腦營養學》。咁呢個營養學咧，其實係功能醫學嘅，咁係一個台灣嘅西醫咧寫嘅書嚟嘅。咁我發現咧入邊嘅方法咧都幾好嘅，咁我就想帶出嚟啦。咁呢一樣嘅知識啦，咁我就係基於呢一個時勢之下就係分享啦。咁好，咁你哋用唔用到咧？就係你哋就要再去 research 啦。因為我就唔想去話要逼人哋信我啊，或者係要點樣，我真係純粹分享資訊。你哋用唔用到嘅就係你哋啦，你哋再去research 啦。都俾我知，原來啲營養咧就可以做到呢個敏感啦，然之後可以抗炎啦，就可以做到就係抗衰老啦，咁即係抗氧化啦咁樣。咁其實呢一樣嘢咧，原來係當我哋個腦啦，就係開始退化嘅時候咧，咁原來咧就會反映到咧係我哋會多咗啲皺紋啦，跟住咧又會嗰個樣咧就會越嚟越可能會越嚟越凹陷啦咁樣。咁其實就係關個營養事咯。咁咧，所以我哋係唔可以太瘦嘅。當你可能50歲之後，其實係要更加要補充營養，因為50歲之後嗰個營養開始流失㗎啦。其實，咁你哋要補充營養啦，補充返足夠嘅營養啦。但係亦都要睇清楚嗰啲嘅 supplement 係咪嗰啲成分係咪好多個 E 字啦，或者同埋一啲叫防腐劑嘅，咁嗰啲嘅 supplement 咧就唔好食咁多啦。即係呢一啲係真係要選擇嘅，要識得去揀嘅，同埋最好真係走去讀下研究下呢啲嘢先，之後先至好去用。我淨係講有呢樣嘢，話俾大家知道，你哋可以從營養功能醫學去令到自己咧
做咗一啲嘅方法，就係啱講嘅，就係按摩，然之後用微針嘅話咧，如果你即時再用呢啲咁嘅生髮水咧，就有機會咧可能會敏感啊、會痕啊之類嘅。咁咧我就建議咧，當你有做一啲刺激性嘅微針嘅時候咧，當然啦，佢哋用嗰個方法咧，微針嗰個方法係唔可以破壞皮膚，唔可以出血，唔好流血嘅，同埋用捲嗰隻微針咧都唔好嘅，一定要用能夠按壓嗰種方法嘅。咁咧微針嗰個方法同，因為佢個微針唔係好長咧，其實就冇乜唔係好痛嘅啫，即係好似冇乜感覺咁嘅。咁所以咧就係唔好去破壞嗰個皮膚啦，即係唔好結焦啦咁樣。咁呢個都係佢嗰個 point 嚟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話之後我又想用嗰啲生髮水嘅，唔係唔得嘅，你要等咯，即係等起碼2至3個鐘之後啦，即係嗰個皮膚係冇紅啊、冇痛啊之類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要即係分享俾大家知道嘅資訊啦。咁你哋可以去試下啦。咁仲有啦，補充少少就係supplement嗰度啦，都可以啦。因為你哋做咗按摩之後咧，咁個血氣血液循環好咗啦。咁除咗你要食翻一啲有營養嘅食物之外啦，咁亦都可以咧補充翻一啲嘅。咁嗰啲 supplement 咧就係omega 3啦、維他命 B 集啦，同埋膠原蛋白啦。咁最主要都係呢幾樣。咁同埋呢啲嘅指標啊，呢啲份量啊、標準啊，你哋可以喺網上睇翻啦，或者用 AI 咧，其實都可以咧做到一啲嘅營養嘅份量嘅分析㗎喎。譬如啦，可以輸入自己嘅體重啦、年齡啦、性別啦，然之後就話我要一個營養嘅標準，日常營養嘅標準，咁就可以運用呢個 AI 咧去幫助你哋自己嘅，同埋飲水嗰個標準啦，咁你哋都可以用 AI 啦去做嘅。咁好啦，咁今日咧我哋分享咧就去到呢一度為止啦。咁如果咧大家中意我呢段片段嘅，就可以分享出去啦。係啦，咁多謝大家嘅即係聽到嚟呢度嘅。咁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